喂，早晨啊，咁多位，早晨，就係我哋城市 family 啊，有 Wesley 啦、Family 啦、Charles 啦同阿詩嘅。喂，咁今日咧想講一個 topic 咧，其實就都影響大家嘅，就係講下大家睇到嘅 social media。咁點解講呢樣嘢咧？因為咧嗱，其實 social media 呢樣嘢咧都有咗好耐啦，咁最少都10幾年啦，即係由可能 Facebook。我諗大家可能最初接觸到真係叫得做 social media 嘅一個平台就可能係 Facebook 啦咁樣樣。咁咧其實咧喺 Facebook 或者 IG 開始咧都已經有少少傾向㗎，但係大家睇開啲乜嘢或者 kick 開啲乜嘢咧，佢都會派嗰類嘢俾你嘅。個人化係啦，好個人化嘅。唔係 IG 之前唔係咁嘅，但係而家已經係咁。總之係啊，總之而家就係咁啦。而家就係咁啦。咁咧，但係咧，其實咧，我覺得咧喺呢個 Facebook 同 IG 咧嗰個程度咧都還好嘅，因為咧有啲真係大家全港都洗版嘅嘢，大家都會派到嘅。咁咧，但係咧最近咧即係呢2-3年啦嚇，就開始咧大家興用 Thread 啊嘛。咁 Thread 咧其實大家都知咧，其實佢係抄以前美國嗰個 Twitter 或者而家叫 X 啦咁樣。咁咧但係佢嗰個演算法咧就更加個人化一啲嘅。即係佢咧派俾唔同人嘅嘢咧，係真係可以好唔同嘅。有啲嘢咧，你喺你嗰個 Thread 嗰度洗版，喺人哋嗰個 Thread 嗰度係唔出現嘅喎，係可以咁樣嘅喎。我同我老公嘅 Thread 係睇到完全唔同。所以咧就變咗咧，有時咧我哋有啲嘢咧喺網上邊嗰個叫回音啊，係好強，即係嗰個回音效應係更加強啦。即係你淨係見到自己想睇嘅嘢。咁人哋即係其實，但係呢個世界真係發生緊一啲大事咧，你係喺你個 Thread 睇唔到喎。如果你係用 Thread 嘅話，咁啊，所以想講下呢個現象咯。大家有冇留意到有呢樣嘢發生咧？但係其實不嬲都覺得已經係咁樣，已經習慣咗。因為咧，我個 Thread 咧係唔 follow 任何嘢嘅，即係盡量唔 follow 任何嘢，齋睇。但係咧，你 follow 任何嘢咧，你撳過去嗰啲嘢，或者你撳嗰啲關鍵字咧，佢都會記得㗎佢。應該用我同意一樣嘢咧，係有少少圍路嘅感覺嘅。即係我睇完 A 啦，佢比 IG 更甚咧，就係我會嚟緊嗰幾個鐘咧，喺 Thread 上面睇到嘅嘢，你都係相關嘅內容嚟嘅。即係某程度上，你只要有一個 action 啦，即係你可能喺嗰篇post 嗰度留多少少咁多時間咧，佢就可以用嗰個主題嚟到停留已經係洗你版啦。係啊。咁就係有另外一個位咧，就係我會覺得，總之你識咗佢一段時間，佢又會重新派過一啲嘢俾你咯，就係咁樣啦。咁但係咧，我同我老公喺 Thread 上面睇到嘅係完全唔一樣嘅。係啊，因為我每次同佢講我見到啲嘟咁樣嘅嘢。洗緊版喎。係啦，跟住佢就話咩啊？你喺邊度見到啊？話喺 Thread 嗰度，當 Thread 上面冇呢啲咁樣嘅嘢喎，完全呢樣嘢呢啲嘢都冇喎咁。咁我就發現哇，真係好唔同啊 ！IG 同 Facebook 都未去到咁極致，但係 Thread 上面係咁樣嘅。尤其是我發現，原來我同你都一樣，就係我冇乜 follow 喎。我反而 follow，但係我覺得就係因為唔 follow，反而會出現呢個情況。因為 IG 其實係會按住你 follow 緊嘅嘢去俾你噶嘛。係啊，但係少少係嘅。而家趣係基本上你睇過多過10秒。咁佢哋就係嗰度嘅人嚟我睇完委內瑞拉之後，啱啱開 Thread 就成日講到委內瑞拉，不斷委內瑞拉。咁但係問題，你覺得有問題咩咁樣？喂，其實咧咁講，因為咧，而家因應你有興趣嘅嘢，然後俾多啲相關資訊你。你呢個諗法係啱嘅。如果嗰樣嘢咧係真係我想睇，我真係想睇，我想要喎。咁例如我真係 follow 咗個人。即係好似Facebook 咁，我 follow 咗個 page，follow 咗嗰個人咁佢派啲嘢俾我，咁我覺得心甘命抵，我自己 follow 嘛。但係有時咧，其實我唔係想睇嗰啲嘢啊，只不過我個 post 碌到望咗可能望多咗10秒，望多咗10秒，其實我唔係真係好有。你知即係見到突然之間嘢捉到你眼球，只要我其實好奇望一望啫，咁你就係咁狂派俾我啦。咁但係其實我唔想噶嘛，大佬啊，同埋有時嗰啲演算法咧係唔知點樣嚟噶。有時我知道佢可能係即係因為我睇咗嗰樣嘢啦，咁但係有時咧佢無啦啦推某啲嘢俾我咧，佢係唔知點樣計到出嚟嘅，覺得我有需要就推俾我，但係其實唔係噶嘛。其實佢係話有手機有偷聽功能噶嘛，你呢頭講完之後嗰頭會有噶嘛。我記得有一排咧，去 Thread 上面我困擾位咧就係我只係留意咗一篇關於唔知情緒上面嘅嘢，即係咁啱有一個人寫咗好大篇關於情緒嘅嘢，情緒低落得啦。你有應該死啦。跟住之後咧，我就望住佢啦，然之後 OK fine 咁我就飛過咗咁樣啦。跟
跟住同埋係啦點啊？跟住但係咧，我再開 thread 咧，我全版嘢咧都係不斷唔同情緒困擾嘅人咧，所以我咪有 share 過俾大家嘅。我係 keep 住見到呢個同我講有情緒困擾，即係個 post 全部都啦。跟住我覺得其實我我就覺得我嘅心力已經用盡啦，於是我就刪咗 thread 之後，第二朝先至再開咯。咁就有洗過一次版嘅，即係就冇再派咁多俾我嘅。但係我嗰咁你即刻睇翻啲精神唔困擾嘅東你睇多啲你又其實所以我睇翻追星方係啊，我自己咧，我自己嘅方法咧，我係會即係有時咧，佢派咗啲我唔想睇嘅嘢之後咧，我會用即係點講叫反洗版啊？點樣反洗版？即係自己自己睇翻自己想睇嘅嘢，即刻search 翻自己想睇嘅嘢 ，con-search，跟住等佢唔好再香港天氣報告、台灣天氣報告、澳門天氣報告。不過就住呢個咧，其實即係第一下我都會有個反思，就係其實社交媒體即係究竟大家想睇啲咩先？因為咧某程度上，其實咪後我哋都曾經講過一樣嘢，就係而家佢係派一啲你常睇或者佢覺得你好需要、你好中意嘅嘢，但係可能一啲真係一啲資訊性嘅嘢，或者可能一啲世界大事啦，或者咁樣講啦，其實係未必可以喺呢一類型嘅社交媒體度揾到，好少，係絕即只要除非即係正如頭先 Perry 講，你咁啱自己 search 過一次，咁可能佢就會狂派俾你。但係如果你冇嘅話，其實基本上你唔會知呢個世界發生緊啲咩事。通常係咩情況出現咧？就係可能啲大新聞啦，而你嘅朋友又咁啱 po 緊呢樣嘢，而你又睇，咁咪變咗嗰樣嘢就喺呢度不斷睇咯。就變咗係你圍爐裏邊嘅嘢咯。即係早前台灣你有一個人喺市中心嗰度，即係做一啲即係傷害人類似恐怖活動嘅行為，呢個就係恐怖嘅。咁一個人講完之後，另外一個朋友又講，跟住之後你睇完之後，跟住就不斷係咁就出呢一類嘅資訊。唔係正確 test 嘅咁變咗其實你嘅世界大事咧，就唔係由你去主動去睇，而係由你嘅身邊嘅朋友引導你去睇世界大事。我覺得咧就係咧，因為而家我覺得同 social media 有關嘅，就係咧佢傾向咧係你中意睇咩就派咩嘛，所以變咗咧我哋而家咧呢個社會咧，好似有時有啲娛樂性啲或者一啲好唔公共性嘅一啲其實我覺得唔係新聞嚟嘅，但係嗰啲嘢就變咗係大家討論嘅話題啊，即係例如即係可能一個阿伯俾人騙財咁樣，喂，以前根本呢啲成千上萬，但係佢突然之間變咗一個社會話題，喂，冇錯啊，做咗成幾個月添啊，仲要變成 override 晒嗰啲社會大事啊、國際大事啊，打仗都唔夠佢嚟啊，真係。但我覺得呢個係自有 Facebook 開始就已經係咁，係即係已經唔係去到當然係嘅。上，再加上外國譬如可能有啲短片嘅平台，更加會令到呢一樣嘅 category 嘅 topic 係更加放大咗。係啊。但明明係毫無公共性嘅喎，係即係唔關你事咧。你某程度有上，你仲有定另外一個傳播媒介就係 YouTube 咯，因為有好多好有就我哋啦，就講呢啲喺度講啦。我要講一講 YouTube 對我媽嘅影響。我媽咧係唔識 fact check 嘅人啦，佢就成日喺度同我講埋啲唔知你要咁樣，係啊。跟住我話乜嘢啊？你又睇緊啲咩啊？我話你唔好亂咁睇新聞啦。我睇 YouTube 啫嘛，我都唔係睇新聞噶嘛。跟住我就話你可唔可以 fact check 下先？我話咁點 fact check 喎？佢 YouTube 播得出嚟就係真噶啦。如果係 YouTube ban 佢啦，跟住我主要啦，唉，救命 Auntie 需要上一上堂喎。係啊，咪再加上咧，佢自己睇完呢堆嘢就相信人哋，即係尤其是有啲 YouTube 片咧係出晒人樣嗰啲咧，即係着到好似好似好酷嗰啲，係都冇 AI 嘅啫，其實。咁跟住之後咧，呢個係佢自己第一浸啦，第二浸咧就係佢啲 auntie 有啲 auntie 一齊睇嗰啲一齊 share 啲 YouTube 咧就邊個 share 嚟㗎？應該可信咧，咁佢做乜都係 share？跟住佢又睇 YouTube，跟住我就我已經有媽係杜絕其他嘅 social media，但係佢所有 information 就喺 YouTube 嗰度嚟啊！而家咧，老實講啦，即係我早前咧睇過一個一啲即係狼提供者啦，即係佢有提及過咧，而家網絡嘅詐騙係好犀利。係啊，網絡嘅詐騙咧就係佢好識得運用權威啦，而呢個權威咧並唔係真實嘅權威，而係佢係透過 AI 去做，即係等於可能好老實講。
AI 係可以做到揾一個明星去拍一個廣告片，而嗰個明星就冇拍過呢個廣告片㗎。係啊，咁成日都傳呢啲嘢亦都有一啲網絡嘅詐騙咧，即係譬如話可能要你一啲嘅資料啊成啦咁樣。我最記得主持就問過呢個即係專係講即係網絡詐騙嘅專家。咁佢都問佢就係話你哋如果我咁樣係咪防止到唔俾人啊咁樣？嗰個網絡專家咧就竟然答佢：如果2個禮拜前咧，我答你咧仲話係嘅，但係2個禮拜後今日咧，我答你都唔得啦，因為都已經有人修復咗呢樣嘢 ，AI 已經修復咗，即係其實呢個方面你應該避唔到俾人㗎啦。係，即係其實佢可以講到就係你任何嘅情況，老實上只要你係網上付款，你就已經會有俾人詐騙嘅風險，係講到咁樣嘅，咁所以就算因為而家啲官方網頁都有假嘅，認同係啦，佢可以 direct 咗去某一個地方，可能佢喺一個地方，即係佢擺咗個 link 或者係擺咗一樣嘢，而呢樣嘢亦都係同嗰個公司名係一模一樣，而你係唔為意嘅話咧，佢話甚至咧而家係進步到啲乜嘢嘢咧，例如話可能你幫襯一間銀行。你同嗰間銀行已經有信息往來緊㗎啦，即係已經係之前已經係 clarify 咗係信息網絡你已經傾緊嘅，已經係甚至咧有陣時你唔記得密碼啊咁啊 reset 啊咁樣都係即係咁樣傾嘅。佢話突然之間有一日咧，佢都同我講你個密碼又俾人 hack 咗，你要改密碼啦咁樣。而呢個 message 係由傾開嗰個銀行發出嚟嘅，但係其實都係 hack 咗，即係已經 hack 咗啦，或者假扮咗呢個人啦，已經。而佢就咁咪我之前咁傾緊，可能講緊係2個月前 reset 密碼，如果真係 reset 咗用緊啊嘛，係咪？咁冇為意呢一個信息都係假噶嘛，咁佢就跟住 follow，咁最後一刻佢就突然之間醒覺，check 先，唔係啊，佢會醒覺就係話，佢就係話我 reset 咗啦，佢入去個 link reset 咗啦。咁佢臨 last 嗰下咧就準備係 verify 啦，咁佢就話我都係聽日先搞，我都係聽日先處理，臨尾係啦，我都係聽日先處理。咁嗱，我橫掂聽日我喺銀行，我會同銀行嗰邊verify 啦，我喺銀行裏面做呢個動作。咁佢就避免咗嗰次，佢就話嗰次原來其實係真係一個詐騙嘅，唔係佢係淨係入到去。你手機裏面同人傾嗰個嘅信息裏面去做，即係其實咧你係好，即係佢正常嚟講，你唔記得密碼係應該係你自發去要求噶嘛，係咪？係啊，佢就突然之間就係話因為咧有不尋常嘅登入，有人撞你密碼，所以我哋基於安全理由，你最好 reset 個新嘅。咁樣，而呢個信息係嚟自佢曾經同佢不斷傾緊嘅銀行嗰邊嘅信息。即係所以佢呢樣嘢後尾佢都同翻嗰個嘅銀行嗰邊傾翻啦。佢話銀行嗰邊而家都有人喺度 follow 緊呢樣嘢啦。係啦，唔係其實咧，即係想帶出，我估想帶出就係而家咧造假嗰個方式咧，即係其實咧。太易啦 ！AI 圖啊 ，AI 聲音啊，所以最慘就係我哋就算知道，我哋都想象唔到去到呢種程度。咁你諗下，老人家點會知啊？係啊，早10年仲講緊有圖有真相啊嘛！喂，大佬而家唔係有圖有真相㗎，有片都冇啦，片都唔係。因為而家咧用 AI 嗰個門檻咧真係極低，即係你俾幾句嘢咧，俾 AI 整出嚟，就會正一堆嘢出嚟㗎喎，就好真喎，可以。而家做到啊嘛！而家最興嘅就係咩啊？你俾一張相佢啫。佢就可以模擬到你去唔同嘅電影拍攝場地嗰度同嗰啲明星合照啊嘛！哇，幾恐怖啊！我想講外國邊個國家咧，佢係而家教小朋友，即係佢納入咗佢哋嘅課程咧，就係如何喺度分辨網上嘅嘢係真定係假咯。即係已經係佢哋嘅一個 syllabus。唔知啲先生點樣教啊？但係佢哋就係即係佢話，其實你都避唔到啲小朋友去接觸網絡嘅信息㗎啦。咁不如即係教佢哋究竟點樣去分辨上面嘅嘢啦。我最記得咧就係我想提一提大家，即係嗰個詐騙專家咧就曾經提及過一樣嘢，佢就話咧你哋千祈就唔好用嗰啲咧，即係攞你張相，然後將你張相就 key 落去一個 music video，
又或者做咗主角，又或者係將你張相擺上去，你就會變成某一種嘢，即係例如可能係啲咩早前咪好興嘅，將你幅相擺上去又咩風啊乜風嗰啲咧，又話類似日本雪地風嗰啲啊嘛，類似嗰啲啦。佢話以前其實好多呢啲嘅，即係譬如話你俾啲樣，俾個相同埋話啲資料，又幫你咩算話你話你係上一世係咩人啊，咩將軍啊，咩武啊啲咁樣。即係其實你話嗰啲其實佢不斷收集緊你嘅樣貌同你嘅資料。咁而你呢一個網，其實佢唔會淨係一個網問佢好多資料嘅。佢例如可能佢一個網要你張相，又問你A 部分嘅資料，另外一個網佢 interesting 嘅，就會問你 B 部分嘅資料，然後又要你第三張相，要你攞第三部分嘅資料。其實咧都係同一個詐騙嘅公司開嘅，跟住佢其實已經合成咗你嘅樣同埋你嘅個人資料，而你係唔覺，當然唔係同一時間啦，佢會分開啦，唔同時段咧，佢係慢慢咁收集。你越多人玩咧，你越個都中意玩呢啲咧，其實你嘅相片同埋你嘅個人資料已係分階段咁樣俾咗人哋咯。我想問你呢個咧提醒咗一樣嘢咧，我就喺 Threads 上面睇嘅。咁咧佢有一個短片係外國嘅，佢係個外國係咩？就係個媽咪拖住個小朋友出街啦，然之後個小朋友咧4個小朋友嘅尾咁樣啦，佢啲陌生人咧無啦啦就同阿尾講：阿尾你尋日係咪去咗邊度啊？跟住嗰日飄過咗，跟住下一個同話：阿尾恭喜晒你喎，原來你得咗乜嘢獎啊咁。跟住又有另外一個陌生人同阿尾講：阿尾你係咪嚟緊生日啦咁？原來呢個佢想帶出嘅信息就係因為媽咪將阿 May 嘅所有 information 擠晒上 social media， 咁跟住之後其他人咧就可以利用佢嘅 information 咧就扮到好似識阿 May 咁樣，而連個阿媽個樣都好疑惑，阿 May 你識咁呢啲係咩人嚟嘅？點解你識佢？阿 May 話唔識佢哋嘅喎，咁但係點解佢知道晒你所有嘢嘅咁？全部就係自己，係啊，係自己擠晒上去咯，即係佢今日畢業啊，跟住佢今日嚟緊有生日，佢準備生日禮物啊，跟住之後諸如此類。咁我就想睇一睇就係即係小朋友第時就真係活喺一個網絡嘅世界入面啦。咁我哋嘅黑歷史咧，我哋呢代人嘅黑歷史咧，就可以存喺自己嘅心或者自己嘅相簿入面，但係就唔好將你小朋友嘅 information 公開咁多咯。其實咧，如果大家有睇新聞咧，會知道咧，澳洲咧最近咧就話16歲以下唔俾用 social media 啊嘛。但係咧，其實嗱，so far我知道咧，其實佢哋咧唔係好成功嘅，因為咧佢哋咧首先佢哋可以用啲唔到係咪？一來 verify 唔到啦，又可以用 VPN 啦，跟住咧其實佢又唔係全部 social media block 晒喎，有啲可能冇咁出喺澳洲冇咁出名，嚟內地一啲 social media 咧佢又用唔到喎，即係總之其實好鬼多漏洞嘅。不過嗱唔緊要，佢嗰個重點咧就係講緊咧，即係佢想即係保護嗰啲小朋友個 social media，因為咧我哋大人咧搞個 social media 都搞唔掂啊，即係有時小朋友佢哋更加嗰個判斷能力低啊，或者佢哋可能個技巧又未咁高啊，咁係即係佢哋咧喺 social media 嘅時候咧係會相對更加危險嘅，亦都真係發生過好多唔同嘅事件出嚟啊嘛。嗱咁但係當然啦，我自己都諗唔到一個方法嘅，即係到底係禁咗佢唔用啊，定係用咩方法嗱？因為其實我見到澳洲定係你頭先講嗰個要上堂咧？我都諗唔到有咩方法去處理啊！我只能夠咧而家可能即係嗱，我小朋友而家小6啦，我諗住升中先俾手機佢嘅，咁我唯有做到嗰樣嘢咧就係盡量打好我同佢嘅關係。咁等佢就算真係將來上 social media 發生咗啲咩事，都盡量會同我講。即係我暫時只能夠做到咁，或者我自己都會教育佢，喂 social media 都真係好鬼多 hater 啊，或者好多唔知奇奇怪怪嘅嘢。即係唔好有一顆玻璃心啦。即係盡量咧係同，但係我而家淨係盡量做到咧同佢溝通多啲先嘅。係啦，咁但係你問我咧，即係因為我自己對個 social media 我都唔係話駕馭得佢100%啊。咁我其實好難有一個好全面或者一個好成功嘅方法教到小朋友。同埋你好擔心咧，佢睇咩內容咧，佢就派翻類似嘅嘢俾你。諗下，即係我呢啲睇完一篇情緒嘅 post 啊，跟住我成個就俾人洗版，全部都係情緒點我都頂唔順嘅時候咧，即係有陣時你小朋友你都唔 sure 佢係咪可以心臟夠強大嘅情況下去過，即係去睇晒派俾佢嘅所有 post 啊。係咯，因為都係有啲難嘅。因為咧之前咧又係冇幾耐前咧喺官賓咧就發生咗一單就係話一個原來得13歲嘅，係啊個女仔咧就冚另一個15歲嘅女仔咁樣。咁嗱個詳情咧就佢冇我睇報道冇好 detail，但係都係講緊咧喺網上邊咧唱人哋
某啲嘢啦，唔知唱啲乜嘢啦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咧，你會見到咧 social media 同即係年輕人嗰樣嘢咧，嗰個即係現實同埋虛擬嗰樣嘢咧，對佢哋嘅影響係極大嘅。即係可能你喺網上邊唔知講咗一句嘢，原來對方個已經覺得係即係好大件事啊！被冒犯咗，即係其實成人都會啦，更何況啲年輕人，佢可能覺得好大件事喎，梗係出嚟掛下你㗎啦，或者唔知做啲乜嘢㗎啦，咁樣樣咯。但係呢樣嘢咧，其實我帶出呢個問題，我真係冇一個解決方法，我都係諗唔到點樣做嘅。因為你都知嗰啲 social media， 你又即係大家又會經常用啦，因為佢而家係大家資訊嘅吸收來源啊嘛，又要維持大家嘅社交關係喎。即係喺年輕人，如果你冇個 social media 嘅，即係交唔到朋友噶嘛。同埋佢哋而家咧，我聽有一啲咧係我哋咪用 WhatsApp 咁樣嘅，其實即係新一代咧聽過好似唔用 WhatsApp 噶啦，已經即係直接係喺 social media 度 DM 對方咁樣咧，就完咗噶啦。即係佢根本佢嗰個所有時間就喺嗰啲 social media 上。佢哋 IGDM 噶嘛，或者係 IGDM 比較多噶，即係未必係 WhatsApp 咁樣咯。所以佢哋曾經有一段時間有一個叫做有另外一個。即係總之有其他通訊唔會睇啦。Snapchat 係啊，曾經紅過一排嘅 Snapchat 要儲火噶嘛，如果唔係同嗰個人唔知每日唔好傾咩就斷火咁噶嘛。但係 Snapchat 咧其實都係偏向 social media 多少少嘅，即係佢即係偏向嗱通訊軟件。係都有通訊軟件。其實咧 WhatsApp 咧佢都有少少 social media 嘅功能嘅，但係咧你好明顯佢係一個通訊軟件為主噶嘛。咁但係咧如果當你去到一啲social media 嘅app 入邊再通訊咧，咁明顯你係以嗰個 social media 為主啦。例如你 follow 咗某啲人，或者你覺得嗰個人靚，或者點樣樣，你 follow 咗佢，你又可能會隨住 DM 佢啊。其實嗰樣嘢係有少少唔同嘅。我覺得都我哋大人都受緊影響嘅，即係以前可能我哋玩緊 SMS 年代，甚至係 WhatsApp 或者而家 Signal， 但係唔知我自己就發現自己其實對，譬如無論 Signal 或 WhatsApp， 其實而家嘅使用量都低咗好多㗎。通常都係 IGDM、TG 同 IGDM 係啦，咁WhatsApp 就工作多咯，佢反而 WhatsApp 係因為始終咧，你工作環境下有啲人唔係咁熟悉 social media， 即係唔係比如話 IG 噶嘛，咁所以就反而工作上可能仲係 WhatsApp 會使用得多啲。咁就回應翻頭先 Max 講嗰隻 WhatsApp 就始終係通訊為主，咁但係咧你 IG 啊或者可能而家講緊TG 同埋 IG， 你真係可能你睇咗某一啲嘢，你想 forward 俾你嘅 friend，就會用咗呢個方法，所以都係變咗係 social media 位置，我有原因嘅，因為你如果你同同事嘅話用 WhatsApp 唔牽涉我自己嘅個人資料或者個人嘅喜好，或者甚至我自己嘅網頁㗎嘛。咁你 WhatsApp 係純粹 WhatsApp， 如果你 WhatsApp 都標籤埋，好似頭先你 IG 嗰啲，就可能啲人我唔想，我點會想俾老細知道我琴日去完玩乜啫？係咪先？係啊，反而你話用 IG 用 Facebook 係因為呢個係我朋友，咁我希望 share 啲嘢，咁就順便就喺度傾埋，唔使開第二個 app 咁解啫嘛。咁但係 WhatsApp 通常一定都係工作為主咯，即係大家係信息交流就 OK 咯。我唔想俾太多嘢披露俾你係，咁樣就用翻呢種軟件咯。咁但係其實我都覺得我哋即係老一輩嘅上一代嘅人，即係真係叫老一輩上一代嘅，即係我哋識得用 media 咧，就唔係好上心嘅，即係分得清現實同 media 工作同娛樂係咪？即係我哋頭先一定係分得開嘅，一定係分得開嘅。但係依家嘅新一代佢嘅小朋友，佢嘅朋友亦都係佢同學，佢哋嘅同學亦都可能係佢哋，即係即係其實佢哋來來去得呢啲啫嘛。佢同家人咧，反而係家人同同學朋友係分開嘅，係咪？但係我哋就未必係噶嘛。咁但係好多時就係佢哋就會覺得咧，佢哋係想得到朋友嘅respect 多過屋企人俾 respect， 所以佢有陣時有啲嘅 IG 啊，有啲嘅 Facebook， 佢唔想加屋企人落去，但係佢就會加好多朋友落去。咁而家有一種叫做以前啦，即係而家唔知仲有冇啦，佢哋咩 like 嘅焦慮症啊嘛，出咗個 post 冇人俾 like 或者冇人有回應，佢哋會覺得抑鬱啊嘛。其實一定有嘅，其實我想講一定都有嘅，只不過可能唔係我哋身邊認識嘅。例如個女仔咁樣，我今日着得好靚，影咗張相咁啊，佢就會覺得咦，今日咁少 like 嘅，冇人 comment 我嘅咁樣，即係佢覺得我今日發到好行噶咯咁樣，佢即係佢哋會有呢種咁嘅感覺，一早就覺得佢擺啲嘢上去一定
定會好多人睇啊，或者成啊。但係我哋有陣時好多時係純粹滿足自己嘅啫嘛，或者做個紀念性嘅啫嘛。咁兩種嗰個落差係好大嘅。我哋其實依家去評論佢哋咁嘅嘢咧，其實咧都未必係一定啱嘅。而家未必一定啱嘅。我諗個位係唔好俾 social media 令到自己對自己有質疑咯。即係個位，我覺得對小朋友或者青少年嚟講，係當你嘅自我價值未完全建立嘅時候，而你個價值係你覺得自己嘅價值係 depends on social media 嘅話，呢一樣嘢就變得有啲危險。而家調翻轉喎，而家調翻轉喎，但係佢哋依家就想將佢嘅個人價值擺喺 media 度，因為除咗呢樣嘢係最快捷簡單之外。你用乜嘢途徑同佢講唔用 social media 可以證明到自己有自我價值啊？係比較少嘅喎。同埋 Pammy 你頭先講咗個例子係一個基本根本問題就係、當小朋友未自我接觸 social media 嘅時候，佢已經被逼接觸咗 social media。即係可能一個3歲嘅小朋友，疫情嗰陣好大，即係好大影響。就係講緊父母由個小朋友0歲啱啱出世開始，已經不停將自己嘅小朋友嘅生活擺上去 social media。其實呢個都係一種，我唔知係咪叫灰色，因為咧，如果你知咧，如果你話Facebook 或者 IG 佢嗱呢個就唔係法例嚟嘅，但係佢自己 claim 咧就係13歲先用得噶嘛。即係佢自己 claim 啊，你寫啫嘛。係啊，嗱，我知佢寫嘅，但係喺佢個條例上係嘅。但係用嗰個咧就係父母，但係 post 嗰啲嘢咧就係小朋友啲嘢嘛。係啦，咁但係嗱0歲，我相信0歲至2歲唔係個小朋友 po 啦啩。咁我就係話咯，就係個家長 post 就係咯，就係個雖然個賬戶係個小朋友嘅，但係其實可能都係即係個家長 post。咁好啦。你用啲乜嘢嘅原因去同個小朋友講，你唔好接觸，唔好咁細個，即係你而家咁細個，你唔好接觸嗰個。你個肚嘅時候已經喺 social media 度咧，係啦，阻止我玩 social media。係啦，咁所以頭先好，即係雖然教壞細。雖然頭先Wesley 講嗰個係真係無奈嘅，即係尤其是我諗作為父母更加係，首先要拿捏究竟俾幾時開始俾佢自我接觸自己。接觸 social media 啦，咁同埋點樣去好似 Pammy 講，點樣去俾小朋友知道喺網上面 so call 嗰個自我形象、自我接受自我形象係緊要過人哋接受自己嘅自我形象啦。咁但係我認同頭先 Wesley 講一個就係，又係我哋由開初開呢個台開始講起嘅就係，我哋由一開始同小朋友嗰個相處。點樣去俾小朋友明白，其實你係一個可信任，可以俾到信心佢嘅大人，或者唔係一個老餅。而家我仔係信一個唔熟悉嘅人多過信我哋咯。冇因為你個小朋友正正就係，尤其是青春期啦。本身喺我哋即係我嘅事業或者我嘅學習當中，我哋成日講緊，因為青春期嘅小朋友佢哋本身咧就已經係覺得同朋輩對佢哋嘅影響好大，朋輩講嘅嘢好可信，或者真係可能有一啲 modeling 大過佢少少嘅 model 係佢覺得好可信 ，instead of 佢嘅爸爸媽媽嘅。咁已經係講緊冇 media 影響下已經係咁，咁再加上而家仲多咗一個 social media， 就好似頭先阿 Pammy 講嘅就係，大家好容易會覺得啊，網上講嘅嘢係被過濾過嘅，被評審過嘅係 work 嘅，同埋咦好似我啲朋友都好 buy 呢個 KOL， 好 buy 呢個人講嘅嘢，咁我都信啦，而即使聽我哋都知啦，其實我哋可能由細到大同屋企人關係都唔差嘅，但係去到嗰個青春期嘅時候就已經爆發緊反叛啦，已經爆發緊反叛。青春期中反叛再加埋 social media 嘅時候就基本上係反叛到一個極致，不受控啊！係啊，真係會不受控。係啊，咁所以當然打預防針係緊要嘅，我覺得 Wesley 頭先講嗰個打預防針係絕對緊要嘅。咁但係點樣從旁街住佢哋係，我覺得對於做大人或者做父母絕對係一個挑戰咯。好簡單，個契仔佢最中意睇就係睇啲 YouTube 打機片。咁你知啦，YouTube 嗰啲打機片嗰啲人，
講下就講咗啲好粗言穢語噶啦嘛。一定噶啦。咁佢就好慣性啦。當佢同人打機，仲有而家 online 打機連線噶嘛，係成日都聽到嗰啲都隊友啊或者對好粗方俗啦，好粗俗，佢又未至於粗口嘅，好粗俗啦。哇！我一聽到火都着埋。咁但係就係呢個位啦。嗱，佢小五。你係唔可以直接鬧噶咯喎，已經，因為你係要反你噶啦，係就快反契媽噶啦，我成日都覺得佢就快反我噶啦。咁但係你又要俾佢知道呢啲說話唔應該，因為佢係好快噶，你一話佢就話唔係我講噶，對方講噶，但係你又 stop 唔到佢繼續同，因為你根本都唔知嗰啲人係咩人，係啦。咁所以其實嗰個糾結位就係頭先 Wes 嚟講緊嗰樣嘢。最基本嘅真係要打好同小朋友關係，而呢個打好呢個關係唔係佢11歲你先同佢打好，其實係你由好細個嘅時候已經要處理，同埋真係嘅負心自問，其實好唔好真係喺小朋友好細個嘅時候就將佢所有嘅嘢放上去社交媒體咧？一場啲台詞啦。重點係你個社交媒體係 public 噶噃，即係大家有時候真係唔好 public，真係唔好 public。係啊，有啲你有啲社交媒體真係有啲你真係 public 㗎，有啲係將小朋友 information 即係擠上嗰個 security set 真係要有翻少少。真係大鑊嘅，你咁樣擺上去。我見到好幾次係 remind 家長唔好將小朋友嘅資料放喺 Threads 啊呢度公海嚟嘅，小朋友會好危險㗎。因為你 IG 你都仲有個掣可以變成 private， 係啦。你同埋你 post 某啲嘢，你可以淨係俾 friend 睇晒。雖然背後雲端大數據我唔識，我唔敢講。但係表面上，即係我覺得作為唔係淨係家長嘅，即係我覺得唔好淨係賴晒家長。我哋作為大人，因為我哋都會識小朋友噶嘛，所以其實作為大人，我哋都要去諗嘅時候係你 post 嘅一啲嘢，其實唔係直接影響緊你自己咁簡單。如果你 post 咗一啲小朋友嘅嘢，其實喂大佬佢真係成份嗰啲個人履歷就 post 咗上整成長片段㗎，每年整下回顧片段。係啊，跟住就 public 睇晒㗎咯喎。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呢啲位係大家需要去 alert 同埋需要去真係去諗嘅。我覺得有方法嘅，只不過係我哋而家仲未諗到嘅啫。嗱，今日咧，其實呢個 topic 咧，我諗咧，嗰樣嘢其實係啊，其實咧，我諗咧，甚至呢個 topic 咧，將來會繼續變化嘅，即係我哋有機會即係等於頭先阿 Charles 講啫嘛，3個禮拜前同3個禮拜後嘅答案已經係可以好唔同。我哋而家講緊最勁嗰個可能比較多即係多年青人用嘅，可能 Fat 咁嘅樣。咁可能我到半年之後有個新嘅 app 出嚟，我哋可能再講。咁呢樣嘢係不斷變化，或者我哋家長都會要不斷學習啊。而最重點都係翻轉頭就係大家點樣搞好個親子關係先。係呢個係最重要。係啊，所以呢個親子關係係由 day one 搞起嘅，而唔係你話到個小朋友出現狀況嘅時候，你先至去處理。我諗預防真係勝於治療。同埋冇得而家應該冇得講就係呢啲大人先至玩得嘅，小朋友唔玩得嘅，即係應該冇得用呢句嚟到。想去試啦！你講呢句咩嘢？即係好似即係講咩以前嗰啲我哋成日聽㗎嘛，即係呢啲大人先會做啊。即係有啲嘢你撳咗咧，佢反而更加想去做啊！其實好多時都係咁樣。所以我諗我會去研究下 Pammy 頭先講嗰樣，就係究竟學校點樣將呢一樣嘢都納入為一個課程，去辨識網上面嘅嘢咧？即係其實原來喺教育個層面度已經係 alert 到，而覺得有啲嘢要付諸實行。雖然呢樣唔係喺香港發生，喺外地發生嘅，咁但係我覺得都真係要 alert 咯噃，係啦咁樣樣咧。咁嗱，大家即係父母繼續學習啦，即係我哋4 family 都會繼續去跟進嘅。嘆咗口氣。係啊，唔係咁今集時間差唔多，同大家講聲，拜拜。